吉窿醋水霎，蛋殼好易剝。今日咧，我就會做一個實驗。首先，我會將隻蛋咧直接擺落水度，而呢一隻蛋咧，我就會敲碎少少先放落去霎嘅。咁防止呢個蛋漏出嚟咧，我就會加少少醋落去嘅。將雞蛋霎8分鐘至全熟。霎好啦，咁我而家即刻試下係咪容易剝殼啲先。咁我而家剝咗呢一隻冇坑碎嗰隻先。睇嚟蛋殼黐得好實，所以 Alia 剝殼剝得好慢喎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頭先已經敲穿咗嗰隻，咁我而家就開始搣啦。點解會容易剝呢？因為空氣入咗蛋入邊，令到蛋殼同埋蛋白中間有空間，自然會易剝啲啦。咁首先咧，篤穿咗個雞蛋殼嗰個咧，搣出嚟個殼咧係比較完整嘅。咁而冇篤穿嗰個咧就比較難搣啦，同埋黐殼啦，仲有搣出嚟啲殼咧係好碎㗎。咁樣就可以拎去做蛋沙律啦。